你啦！撳邊個掣？冇獎先，喂，獎先啊！應該咁樣，中住呢個位。喂，由頭講個喂。咁樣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喂，順手宣傳下地中海貧血嘅兒童。我哋要請佢上台剖析。開始啊！我哋今日2009年幾號啊？10月13號。我純粹配音㗎咋，你可唔可以再錄過咧？我純粹配音。嗱，呢個就係獎品啦。呢個就係獎品啦。2009年10月13日，我哋進行呢個睡衣花地。最佳服獎係最佳服裝獎，跟住係我哋俾熱烈掌聲，歐健兒。點啊？哇！死咗！除衫先。喂，點解攞呢首先點解攞呢個獎啊？首先要領獎，我哋剖析一下。攞獎。佢上身係好有善心，下身係好有學識㗎。佢係實至名歸㗎。下身度，我哋除咗曾總裁之外，第二個就係佢啦。實至名歸啊！影佢大啲。九龍皇帝曾總裁，之後就係佢啦。我收翻嚟。係咁樣，哇！高心唔係咁啊，高心係向後咁拉啊！高心，多謝。俾個側邊嚟睇睇，側邊，哇！你呢個神真係周秀娜唔係咁樣唔得，冇晒啲線條，係零少少右邊側面，慢慢轉過嚟，再望，係啦。我下年會攞奧比斯嚟冚你㗎。下次我攞奧比斯冚你。你唔好認我。我將奧比斯隻眼放喺呢一度。呢個唔合牌啊！呢個唔要啊！呢個麗換咗衫。麗做咩換咗衫啊？解釋乜嘢食咯？大飯。呢個馬騮西裝。我哋一齊表現下你哋有幾恩愛啊！我哋係唔愛㗎啦，已經係。你愛唔愛啊？哇！佢話側邊好肥。你愛唔愛啊？啊！你愛唔愛啊？少食。你愛唔愛 Sophie 係？成日食。啊，成日食。唔係你愛唔愛啊？唔係成日食。我愛就食㗎啦。係啊。做咩？好尷尬喎！你哋係咪有嘢㗎？呢個小明綁住咗㗎啦。呢個係我啲咩綁住到㗎啦？係呢個小明綁住咗。我家姐。係啊。哇！你家姐似你個妹多啲喎。咦？我呢邊有嘢講，呢邊有嘢講，喂，車頭，你講聲我哋剪過去邊個？我係邊第一？我係鞋帶。你係開條褲。係啦，喂，嗰邊你影我，你睇，擺曬 pose。攞啲長處出嚟。全身最長嘅地方 show 出嚟。要係嗰啲喎。嗱，我最長就係咧，就係我條命啦，又長又硬。命根啊係嘛？又影喺你嗰度，又影喺你